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見啊！最近冇剃鬚咧，鬍鬚多咗啲。咁樣咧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點線香嗰個方式㗎。因為咧，我見到好多人咧點香咧都咁樣喺上邊點完之後咧，呼咁啊吹熄佢喎。咁啊其實唔係幾好㗎，因為我哋人咧口咧會有濁氣咧，會污染咗支線香。咁支沉香咁好就唔好污染佢啦。咁我哋正確咧點香嘅方式咧，我哋可以咧用支線香慢慢咧靠近藍色嘅火苗，因為藍色嘅火苗咧佢溫度比較高咧，我哋慢慢靠近佢咧，咁其實好容易就會着咗噶啦。咁樣咧就唔係燒香啦，即係點香啦。咁點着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輕輕咁樣喐下佢，揈下佢，咁佢火就會熄咗噶啦。咁又或者咧，我哋輕輕用手掃下佢，咁樣一支線香就點着咗㗎啦。大家記住啊，唔好用口去吹熄支香啊！